Hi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嘉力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3個斜3分嘅練習。第一個就係向上外旋，第二個就係飲水動態，第三個就係半場射波，最後仲送多個 bonus 嘅速度練習俾大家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本身當我係對住個框啦，如果你係個框嘅話，我會想側地 and then 粒波係同一時間都 turn 側咗，去咁樣舉起粒波嘅。唔想大家粒波係喺前面一條完美直線出現，係唔想嘅。如果我哋一條直線嘅話咧，就只得呢個向上推嘅過程。但係如果我哋可以跟住粒波去轉翻個角度嘅話咧，我哋除咗向上推之外，個膊頭仲有少少向外旋轉嘅動態可以用埋。咁樣去射波，我會覺得係更加有一個向上嘅動力可以使到出嚟。見到好多嘅 NBA 射手，其實佢哋本身舉起上嚟嗰個動態就唔係一條直線。咁我實測過，覺得唔係直線嘅時候，係一條曲線嘅時候，反而會容易啲舉起順便射波嘅。咁當然初學者或者唔同嘅階段，你想去練一個完全 square to 呢個 basket 嘅一個練習嘅直線動態，我覺得 OK 嘅，唔係呢個練習錯誤嘅問題啊，而係俾呢樣嘢綁架咗就會係問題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就係側側地粒波，跟住側側地 and then 試下同一時間抹上嚟咁樣去射波嘅。唔係想大家好似 Lonzo Ball 咁樣射啦，即係唔係話要經過自己左邊面再揈出去咁樣。當呢個 curve 畫得太大嘅時候，同樣都係問題。唔係經過左邊面，而係經過自己面前再去翻個 set point 啫。跟住落嚟，我想分享一個飲水嘅動態啊！咁我哋飲水嘅時候咧，係咁樣飲水噶嘛。我就想你射波嘅時候咧，都係類似咁樣嘅動態起身先嘅，就係呢個前臂喐咗先，跟住再上臂喐。OK， 前臂喐，上臂喐，而唔係一個整體成個手臂一齊喐嘅動態。我想係前臂接埋嚟先，等呢個嘅行程係短短地啦，近身體少少啦，感覺上好輕先。咁就係到咗一個嘴嘅位置，跟住之後咧就係有個順便就要頂踭啦。嚟到呢個嘴嘅時候，唔係想大家 set 喺呢度射，擺到呢度繼續，其實係提起嘅。只不過喺呢度就開始提起啦，就唔係嚟到呢度即刻直出咁 boom boom 咁都有啲難射嘅。所以如果睇翻 Curry 細心啲睇咧，其實佢係都早夾入嚟啦。跟住其實繼續升到佢差唔多眼眉呢啲位置，佢先出手，順住 slide 上嚟，跟住就頂踭一路上，就喺度 lift 上嚟，一路提上嚟，踭一路係批上嚟嘅動作嚟嘅。好，射兩球試下。跟住呢個練習咧，我都唔肯定叫佢練習定係熱身好，就係半場射波啊！你只需要去3分褪後到一個你覺得好遠接近半場嘅位置去射波就 OK 啦。佢會激活咗你嘅速度同埋節奏。咁就呢個喺 By Any Means 嗰度睇翻嚟嘅。有次佢就係同一個人做 personal training，and then 佢第一個 drill 咧就係做半場射波。我覺得呢樣嘢係雖然睇落好搞笑，即係好似唔 make sense 咁樣，就係話點解我哋一開頭唔係練一啲 form 啊，而係新鮮，而係一嘢就半場射波，而且個命中率唔會高喎，即係你可能10球都炒晒都唔定。但係我覺得個目的就係個過程，就係可以激活到你個身體個節奏同埋個速度，令到你攞到遠射嗰個感覺先。上一條片咧我就講過係點地出手啦，即係好似要借一個跳躍嘅力啊嘛。我哋要點地就係最後逼點嗰下就係諗住同出手同步。呢樣嘢其實喺半場射波咧就一定係需要攞翻出嚟嘅，就唔想大家係深蹲儲力式咁樣射波。OK， 想試下有一個輕盈點地出手，係更加需要去同你嘅出手同步。我哋試幾球啦。咁就係當我有幾球啦 warm up 咗之後咧，去翻3分線，攞翻頭先個動態出嚟，喺呢個半場咧就係有少少突破咗你個 form 之後咧，想試下 apply 翻落去呢度啊。一開頭可能會太大力啊揸把啦，但我想保留住嗰種節奏去射幾球先，試下咯喎。好啦，入完一球心紅，想瞄籃，想做多啲 control，which 就係想調翻轉諗啊，唔想咁樣做，就係繼續試下半場多啲。係。嗰種輕盈感，半場都吃力㗎，但係呢度我哋就係攞翻個節奏出嚟。難嘅位就真係會驚太大力，多過唔夠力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進化仲好過你死力，跟住就入到
但係入完其實係覺得好彩咁樣。其實咁最後一個練習咧就會係速度練習。個速度係邊一段速度咧？就係我純粹想練呢個手舉球向上抽嘅呢一段速度啫。呢段速度。咁我哋就試下唔射波一次，第二下先射波。咩意思咧？就會係舉一次用極速100% 速度，跟住再落翻嚟，跟住就嘗試接近翻呢個速度咁去射波。OK， 第一次就100%，第二次要射波咧就想80%，試下咯喎。1、2，咁樣去激活自己嘅速度啦。我覺得有速度係幫助到你射程多好多㗎。有時我哋唔 aware 手呢個動作嘅速度要練好，變咗就會係你會瞄籃，你會慢慢儲腳力。舉球嘅時候輕飄飄咁樣粒波，可能係咁樣射啦，即係類似啊。好，呢款我就 prefer 大家練好個手嘅速度，個身好似係被動地配合咁樣嘅。好，嚟一次，1、2。除咗係淨係手之外咧，其實都可以練中距離嘅 jump shot 嘅喎。我哋試下用一個有力量嘅跳躍 ，and then 落翻地唔射波嘅，第二下先射波，試下咯喎。好，1、2、1、2。